以下落嚟會有一條片係教大家點樣餵貓食藥嘅。我哋專人示範，去片。嗱，首先咧就要將佢，而家唔係擲住佢嘅，即係令到佢咧唔可以向後退咁解啫。咁其實咧陣間我就會將咧呢隻手指咧就會頂住呢一邊，咁我就會喺呢一邊入噶啦。好啦，喺嗰邊入。係啦，咁而家我攞第一粒先嚇。好。嗱，你而家唔准走先，取下你。哇！有冇事？有冇事？冇事。冇事嘛？好啦，第二粒啦。食咗啦！哇，好勁！好快啊！一對對一盤都喐啊，勁！但我嘅方法唔係咁咯，跌分。你得唔得啊？我哋有冇事？有冇俾咬到啊？冇到，冇咬到。第二隻嘅啫。 Good boy，好快，好快， Good boy。好快嚟。太多觀眾，佢太多觀眾，佢太緊張。唔使驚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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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上上。好，一粒先。喂，你想點啊？見到你啊！叻女，好 Well done 第二粒。好，我俾第一粒你。好快啊！我俾第一粒你。好快啊！好。小心啲佢喎。知道。食咩？哎呀，乖乖乖。哇，得唔得啊？有冇整到啊？冇。誒，最後一粒啫。